好臭，呢個好臭皮，超級臭皮嘅呢個形態，唔怕鹹啊，鹹重你啊，超有食欲嘅。米漿都係自己磨自己成，啱啱磨出嚟嘅。8種藥材磨出嚟嗰陣皮啊嘛。哇！你睇下呢碌黃牛肉腸，呢種咪真正嘅匠人精神。埋位各位腸粉佬繼續回歸。今期我哋去嘅腸粉咧，據說喺天河區係超級臭皮嘅。呢間腸粉咧仲帶少少中醫元素嘅。我哋埋位呢個土豬肉腸粉，聽起身咧就特別有食慾。呢間腸粉店有種老中醫館嘅即視感，呢種咪真正嘅匠人精神，真係攞啲龜殼嚟整㗎。18種藥材。18種藥材，開咗30幾年啦喺度。喺廣州啊。哦，喺廣州。聽講話你啲米漿都係自己磨自己成。啱啱磨出嚟嘅。哇，超級臭皮嘅呢個形態，臭皮腸粉牛肉醬咁樣嘅形態，好臭，呢個好臭皮。呢個醬幫我多少少。你唔怕鹹啊？唔怕鹹啊，鹹重你啊，好有食慾啊，超有食慾啊！4蚊雞你睇，哇！呢就係你磨豆漿磨出嚟嗰陣皮㗎嘛，哇！真係先有一層皮嘅。真係好靚，真材實料啊！醫黃豆。係攞啲黃豆防癌排毒嘅。哦，靚豆啊！啲豆俾啲出邊嗰啲營養10倍啊！好嘢，腸粉界嘅祖師爺啊！巢皮腸粉加呢個土炸花生油，哇！你睇下呢碌黃牛肉腸，超級有食慾。呢個係嗰種綠衣黃豆，我以前成日聽，而家喺廣州好少見，先4蚊雞，試下。豆槌咧係真係霸道嘅，你感覺食完呢個之後咧，後邊食嘅所有嘢都係自帶一種豆味，落去就係嗰種柴火煙燻過嗰種感覺啊！即係你喺市區90%都食唔到呢種有帶少少煙火嘅味道。呢種豆腐花我出邊食10幾蚊嘅都食唔到咁重豆味嘅。呢個係咩啊？哇，好香啊！呢個土炸花生油，試下佢哋呢個老闆話嘅黃牛肉腸先。腸粉咧，由於係石磨腸粉，所以腸粉嗰個有嗰種米嘅嗰種色澤咧，都係好清晰嘅。覺得佢哋呢碟腸粉咧，佢哋啲味道係好有獨立性嘅，即係油香、醬香，同埋佢本身肉醃過嗰種味。呢種咧應該係偏陳年少少嘅棗稻米，食落去咧有少少軟糯。上邊呢種黃牛肉咧係類似肉碎嗰種質地嘅，但係我更中意咧就肉片，但係佢呢個都係好食。試埋佢哋呢個土豬肉嘅瘦肉腸。就係嗰種好舒服、好正嗰種口感。如果朝早啱起身咧，冇乜胃口食過呢個，打開晒啲味蕾，即係成個人都精神晒。個人咧我就係鹹蟲嚟嘅，嚟呢度食咧可以同老闆講少啲醬汁同豉油，呢個味咧係會偏重少少嘅。但係我係中意呢種豬嘅龜苓膏，我都係第一次食。唔係即係你好似我咁乜都唔加食咧，你真係會食得到佢藥材嗰種原汁原味啊！佢飲完之後咧，你靜止一下個嘴啊，你係覺得個喉嚨係甘嘅。呢個龜苓膏咧有幾好咧，就唔使多講啦。但係如果你同你阿媽嚟咧，佢肯定要叫你飲翻2、3支。最後一個豆漿選手，黃豆嘅濃縮體啊、濃縮物啊，嗰種黃豆炒過嗰種柴火嘅味道喺裏面，好明顯、好突出。同而家出邊嗰啲攞粉沖出嚟嗰啲豆漿真係完全唔同。